早晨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叫做 Ultra Processed People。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啱啱食完一個大餐，但係過咗一兩個鐘個肚咧又打鼓啦。其實咧唔係你大食喎，而係你食緊嘅嘢有啲問題。原來我哋每日食緊嘅嘢咧，正喺度靜雞雞咁樣改變緊我哋嘅大腦。其實咧呢本書裏面講嘅超加工食品 UPF， 簡單啲講咧，就係喺你屋企廚房裏面揾唔到嘅成分啊。好似乳化劑、甜味劑咁樣咯。咁佢哋唔單止係食物嚟嘅，更加係一種工業嘅產品。當你喺超市嘅時候，你可以睇下好多包裝上面咧都印咗3、4行成分表嘅。如果你睇都唔睇，讀都唔讀，呢啲咧就係作者所講嘅陷阱啦。佢哋咧係被設計出嚟，專門令到你食嘢食唔停嘅。點解我哋食嘢會上癮呢？原來呢啲食物咧係會干擾我哋嘅食慾調節系統。作者自己咧就親身試過連續食8成嘅超加工食品，結果佢就發現大腦嘅獎賞系統咧亂晒大龍，佢會令你越食越肚餓，甚至會影響你嘅情緒。所以咧戒唔到口唔係因為你冇毅力，而係你嘅環境咧被設計到令你避無可避。最恐怖嘅咧就係呢啲嘢食咧會令到你唔開心。研究咧就話每一餐多10% 嘅超加工食品咧，憂鬱嘅風險咧就會增加4成，因為佢哋會令你嘅血糖咧好似坐過山車咁樣，仲會改變你大腦嘅結構，令你呢個人覺得焦慮、難集中。如果你最近覺得冇嚟精神嘅話，可能咧你就要睇下自己嘅餐單裏面係咪太多包裝嘅食品啦。喺講到咁樣，咁我哋點樣自救啊？其實咧好簡單嘅啫，只要掌握3個步驟。第一，去超級市場買嘢嘅時候睇下成分表，多過5種成分嘅咪放低翻佢咯。第二，食飯嘅時候就試下2:1嘅比例，即係一半菜1/4蛋白質1/4穀物。記住要先食菜喎。最後試下將超加工嘅食品減到2成以下，堅持3個星期，咁咧我就發現自己精神好咗，心情又好咗。其實咧食嘢係一種選擇嚟嘅。當我哋了解咗一啲商業嘅陷阱啊，咁你咪唔好咁容易俾人捏住走咯。照顧好自己嘅腸胃，其實就係照顧好自己嘅情緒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。我哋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